好啦，咁啊，去到第11章最後一個重點，chemical equation 化學方程式。哎呀，死啦！嚟到呢一版咧就頭都大啦，因為啲符號咧好難明，跟住即係要平衡一條方程式 balancing equation 亦都好難。咁咧其實係正常嘅，因為你初學者啊嘛，係咪？咁我哋嘗試去用多啲圖像去幫你理解啊，係咪？嗱，咁我哋以前喺中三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呢一種嘅形式啦，去表達一個化學反應啦。我哋呢種叫用晒啲中文全名，因為英文全名咧，我哋叫 word equation 文字方程式。書寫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冇咁多數學上面嘅運算嚇，但係咧就嗰個嘅英文名咧串出嚟咧就好長嘅，得唔得？咁啊，所以就唔係咁方便，所以咧就化學家咧就中意用符號啦嚇。佢哋見到啲含萬咧呢啲 MgO 啊 O2 嗰啲咪符號咯，係咪 symbols 咯？係咪用 symbols 嘅形式去表達出嚟嘅話咧，我哋叫 chemical equation 化學方程式嚇。咁其實呢條式係點樣做出嚟？其實佢係代表緊一幅圖像嘅，就係呢一幅嘅圖像啦，係咪？啊，點解要係兩個 Mg 啊？即係呢個原來呢個2Mg 嘅意思，即係講緊兩個嘅 magnesium atom 啦，兩個嘅鎂原子咯。點解你要 O2 啊？可能 O2 係講緊呢度呢一個嘅oxygen molecule 咯，個氧分子咯。咁原來咧個化學反應咧就係兩個鎂嘅magnesium atom。同一個 oxygen molecule 兩個鎂嘅原子同一個氧嘅分子咧，就係產生化學反應，就變成咗咧嗰個嘅magnesium oxide 出嚟。咁呢度係一份嘅 magnesium oxide，呢度另外一份嘅 magnesium oxide。所以呢度咧就兩個 formula units， 兩個式單位嘅 magnesium oxide。咁兩個式單位嘅 magnesium oxide 咧，個氧化鎂嘅話咧，我哋咧就咁樣寫啦，2MgO 得唔得？咁所以咧嗱，我哋考試嘅時候咧就唔會畫呢啲圖畫噶嘛，係嘛？咁我哋咧就會用符號咁樣去表達咯，得唔得？咁你就每寫一條 chemical equation 化學方程式嘅時候咧，就要聯想到佢喺背後嗰幅粒子嗰幅圖畫咧，應該係點樣畫嘅，得唔得？好啦，咁你嚟到再後一版啊，講下啲化學符號 chemical symbols 啦，係咪？咁第12咧你就唔使理佢，因為其實呢啲 symbols 咧符號你應該背過啦。咁特別睇一睇咧就係第13呢一度啊。咁我打粒星俾佢嘅。咁點解咧？哇！因為入邊咧有好多嘅 chemical symbol 咧係未必一定係你好容易會推論到出嚟嘅。譬如舉個例 sulfuric acid 硫酸嚇 hydrochloric acid HCl 啊個氫氯酸。哇！點解佢係咁樣寫個符號？因為喺 ionic bond covalent bond 嗰課離子鍵共價鍵嗰課，其實都冇講過佢哋嘅符號點樣得出嚟嘅。如果要解釋，亦都好複雜。咁所以咧係即係喺呢度嚟講咧，就我哋都無謂真係去好長篇大論去解釋佢哋個符號嘅由來。咁總結一句，即係話其實呢啲符號要記咯。咁其餘嗰啲咧，有啲都可以推論到出嚟嘅，譬如。我哋嗰陣時講過點解 oxygen gas 氧氣係 O2 啦，係咪啊？咁水係點解 H2O 啦嚇？咁如此類推。咁如果你真係唔記得，你咪睇翻ionic bond covalent bond 離子鍵共價鍵嗰兩科咯。咁嗰度有教你點樣推論出嚟嘅。其實下邊呢度啲咧 activity 14啦，或者再後一版嘅呢啲嘅 activity 15啊、16啊、17啊、18啊，呢啲其實咧都係用翻個ionic bond 嗰課離子鍵嗰課咧推論出嚟嘅，得唔得？你唔使記啊，你咁樣記你記唔晒啊，你反而用翻嗰課即係做熟嗰課嗰啲嘅推論啦，係咪？咁樣幫你咯。好啦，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只係初階啫，即係你學咗 A、B、C 啫，點樣將啲 A、B、C 組合變成咗一個字或者一句句子，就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喺第19頁嗰度咧就交代啦。講錯咗啊！原來應該係20頁啊，唔係19頁啊。咁就咁講一個例子啦嚇，希望用呢個例子幫到你去明白啦。喂，氫加氧變咗水hydrogen 加 oxygen 變成咗 water。咁如果你用文字咁樣寫咧，就咁樣寫啦，係咪？咁但係好多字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咧就將佢變成咗符號。hydrogen 用咩方法去表達個符號就 H2，OK 得唔得？oxygen O2。water H2O 得唔得？喂，咁但係物質不量不滅定律喎嘅 conservation of matter 喎 conservation 即係解不滅嘅意思啦。OK，咁所以咧明
未反應之前有兩個 O，反應完之後冇咗一個咧，少咗一個咧，咁唔得，咁唔合理咁，所以我哋咪涉及有一個叫做 balancing 呢樣嘢咯，平衡呢樣嘢咯。咁我哋個 balancing 咧個點樣做咧就好簡單嘅啫，即係你將嗰啲符號咧搬嚟搬去就得㗎啦。譬如呢個你見到你見到而家就個 O 唔 balance 啊嘛，個 O 唔 balance 咧，你就咁樣做啦，放大少少啦，將呢個2搬去後邊呢度，加喺呢個位置，咁咪2咯 ，OK， 2H2O 個2就係咁樣走出嚟咯，係因為為咗要平衡個 oxygen 氧嗰個氧原子嘅數量。好啦，咁呢度兩個 H2，咁呢度唔會無啦啦會唔夠數噶嘛，係咪？咁我哋於是乎咧就將佢咧又搬翻過嚟前面啦，呢個 2H2，咁於是乎咧搬啲數字搬嚟搬去咧，咁嘅情況之下咧，咪出嚟個結果咪會係 2H2O 加 O2 變成咗2H2O 咯，就係咁樣成條式就係咁樣叫 balance 咗。你唔放心再 check 多一次，呢度乘一次，記住我嗰時講過啦，前面呢個數字係要乘晒入去所有嘅 elements 入邊啦，而後邊呢個數字只需要乘落去前面嗰一隻啫。嗰隻 element 入邊嘅，即係嗰隻元素入邊，咁即係話呢度咧有4個氫 ，OK， 咁如果呢度你咁樣乘一乘咧，即係2個氧，係嘛？4氫原子2氧原子 ，4 hydrogen atom two oxygen atom， 係嘛？咁後邊呢度亦都係咁樣做咯喎，一路乘落去，係嘛？咁但係記住咧，呢一個除咗乘 H 之外咧，乘埋個 O 啦。咁你咁樣乘法，呢個都係4個 hydrogen， 4個氧原4個氫原子啊，係咪？同埋2個氧嘅原子啊，係咪？2個嘅 oxygen atom。咁係咪兩邊嘅數量都係一樣啊？係嘛？一樣或者係 balance 都 OK 平衡咗咯，就係咁啦。咁你所以咧就嗱多啲做呢啲練習啦嚇，其實就只不過係交叉相乘，將啲數字咧搬前搬後，咁你就會咧得到下邊呢啲答案啦，得唔得啊？同埋後邊嗰版嗰啲都係嘅。咁你話阿 Sir 其實我仲留意到一樣嘢喎。咁呢啲地方咧，仲有啲括弧 G 啊、括弧 L 咧，咁呢啲考試使唔使寫？考試其實咧好少叫你寫嘅，係咪？咁不過呢度咧我都略略講一講先啦，費事一陣間過氣咗，有啲人咧又唔記得咗啦。其實咧呢啲咧就講緊係一個我哋叫物態符號啊，英文叫 state symbol， 就講緊咧嗰啲reactants 啦、products 啦，反應物生成物咧，佢哋反應嘅時候咧，究竟係處於一個乜嘢嘅狀態？如果係 G 咧，即係解咩咧 ？G 即係解氣體咧，係咪？咁如果你係 L 嘅話咧，咪即係液體咯，係咪？咁啊仲有嘅係咪？咁啊譬如仲有個 S 啦 ，S 係解固體啦，係咪？仲有個 AQ 啦，係咪？AQ 成日跟住之後好多都要解係水溶嘅，即係嗰樣嘢溶咗喺水之後，係嘛？譬如我哋話鹽水咁樣鹽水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寫 NaCl，NaCl 即係個鹽嘅化符啦，就括弧 AQ 咁樣樣，得唔得？好啦，咁關於 chemical equation 化學方程式嘅提住咁多先啦。